今日帶大家去蒲台島行山，咁大家都想知道蒲台島喺邊度啊？以前就比較麻煩啲，我哋要揾張地圖俾大家嚟睇，而家就好方便啦。只要我哋上 Google 打蒲台島地圖就好容易揾到啦。而家我哋就喺 Google 呢度打蒲台島地圖幾個字睇睇，咁我哋見到蒲台島地圖喺度啦，我哋就一個 click 落去，咁嚟到呢度我哋一撳落去呢，就走出蒲台島個地圖喺度啦。而家大家喺畫面上都見到呢個呢，就係蒲台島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麥洲，呢個呢，就係螺洲，呢個呢，係宋江，呢個就係橫瀾島。我諗大家對橫瀾島呢個名應該好熟噶啦。呢個呢，就係赤柱，咁呢度呢，就係個碼頭，就有船由呢度呢，就去赤柱嘅。而家大家喺畫面上都可以睇到一幅香港嘅地圖，咁大家睇到蒲台島就喺呢個位置，蒲台島呢就喺赤柱半島同埋石澳半島嘅南邊。如果大家要去蒲台島旅行呢，咁大家可以嚟到呢個網址睇一睇。咁呢個網址裏邊呢，就講俾大家聽，即係大家去邊度坐船，同埋時間表，同埋啲收費。通常呢啲船呢，就喺香港仔呢個位置度，就沿住呢條路一路去到赤柱美利大廈嗰度，然後再由美利大廈呢，就去到蒲台島呢個碼頭呢度。當大家登上呢個網站之後呢，我哋就揀香港仔至蒲台島呢一頁。咁喺呢一頁裏邊呢，我哋可以睇到喺香港仔邊度上船，或者喺赤柱邊度上船。咁我哋可以睇到星期二同埋星期四嘅時間表，或者星期日同埋公眾假期嘅時間表。如果大家諗住去蒲台島旅行嘅話呢，就最好上一上呢個網頁睇清楚有冇咩改變。今日我哋係特別啲，我哋由尖沙咀碼頭呢度上船。咁呢，我哋首先呢就去到筲箕灣避風塘呢個位置，接埋其他同事一齊上船。嗱，而家呢度就係筲箕灣避風塘嘅碼頭。咁啊，睇落去嘅天氣咧都唔係幾好，天黑晒，天文台都話會有大驟雨。我哋由筲箕灣碼頭呢度出發之後呢，我哋就穿過鯉魚門，跟住呢一路沿住呢條市一路行，經過呢度石澳，一路向南行，咁好快脆呢就嚟到呢個蒲台島啦。個船行咗一段時間，我哋終於嚟到蒲台島啦。前面就係個碼頭，我哋嘅船慢慢行埋去啦。前邊有啲村莊同埋有啲魚排，睇落都幾靚噶。離遠我哋見到個天好黑，希望唔好落雨啦。而家我哋終於嚟到個碼頭啦，而家我哋準備泊岸，跟住上碼頭。我哋終於嚟到蒲台島，上咗碼頭啦。我哋上咗碼頭之後呢，我哋都喺呢度可以見到個蒲台島去赤柱同埋香港仔嘅時間表。咁大家最好睇清楚個時間表之後，預自己嘅行程。喺碼頭上高，我哋見到呢幅圖，呢幅圖呢就介紹蒲台島有咩好去處，好似呢個蝸牛石、天后廟、無事古屋、摩崖石刻、佛手岩、真人石、靈龜石。我哋上咗岸之後呢，就沿住碼頭呢條路一路行一路行，行到盡頭就轉右手邊。我哋行到盡頭之後呢，喺度轉右，跟住呢就轉左。一級一級又一級，大家小心唔好急。我哋行多幾分鐘就去到士多噶啦。我哋沿住樓梯一路上一路上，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見到一個指示牌。咁首先我哋會去到士多先休息一陣，然後繼續向前行。只不過雖然都係前邊，因為後面即係繼續聽緊，就想行翻啲方向其實。因為今日天氣都幾熱嘅，所以我哋喺士多小休之後補充涼水，我哋繼續向前面行。我哋會去佛手岩、靈龜上山、真人石同埋燈塔。
大概有20零個客喺度。呢條路都幾好行嘅，又唔係好曬，又有樹蔭，行得嚟好舒服。咁前面有好多人一路行一路行，行得好快脆，已經我諗行距離我哋好遠啦。出咗個小樹林之後呢，我哋就見到個燈塔同埋隻靈龜上山。不過喺呢個角度呢，隻靈龜就唔係好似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我哋而家沿住路一路行上去，咁條路呢，右手邊呢就有欄杆嘅，所以就好安全嘅。咁我哋一路行一路睇，咁啲風景都幾靚㗎，啲水都幾清。我食飛嘅媽媽。反射我。雙坡明哥，我去做路口上嚟，我係上嚟嘅，我而家上嚟。冇問題，因為全部睇公㗎，全部睇公界㗎。我哋一路行一路行，啲風都好大，咁大家都應該聽到㗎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可以睇得清楚啲隻靈龜上山同埋個燈塔。赤柱啦，嗰啲發射站喺嗰度。我哋而家嚟到個島嘅盡頭呢度，發覺呢度好大風，個風呼呼聲。嚟到呢度風依然好大，理應我哋見到赤柱同香港仔。咁而家我哋開始上山啦。我哋而家沿住樓梯一路上個燈塔嗰度，呢度啲風聲好大。呢嚿石呢，就燈塔旁邊嗰個石嚟嘅。而家山頂好大風，呼呼聲，我諗大家都應該聽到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喺度望落去呢，就見到隻靈龜上山同埋個真人石喺度啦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啦。
經過呢個真人石之後呢，我哋沿住條山路落山。而家我哋喺亭嗰度望翻上去，見到隻腳掌上啲有個人拍緊雙隻龜嗰度，你哋話似唔似啊？離開個亭之後，我哋繼續落山。沿住樓梯上去呢，就去觀日亭。今日我哋就唔想去。呢邊係真人石，去咗真人石先啊！呢條路呢，頭先佢哋喺度行嚟嘅，而家我哋沿翻呢條路行翻轉頭。話咁快，我哋就翻到嚟碼頭啦。而家船已經泊咗喺度，我哋隨時準備上船翻屋企。